咁我今日咧就想講下一個都幾重要嘅題目啦。唔理你係一個嘅普通一個電腦啦，或者係一個iPhone 啦，或者個三星嘅話，咁呢個功能咧你都要知道嘅，要需要睇啲乜嘢啦。睇完之後嘅話咧，你先知道有呢個嘅功能嘅。所以如果你譬如話有時咧你個電腦冇嗰個 Bluetooth 嘅，好似呢個咁樣啦，冇嗰個藍牙嘅話，咁你要買噶嘛。咁你買咗之後嘅話咧，你買錯咗嘅話，咁你變咗咧你就唔可以 connect。連接兩個嘅 speaker 啦，咁我今日咧就會教你睇啲乜嘢。咁譬如話，如果有呢一部電話手機嘅話，點樣可以連接兩個嘅 speaker 同一個時間咧？今日就教埋你，仲未撳 subscribe，喂撳 subscribe 啦。咁我而家就開始啦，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第一樣嘢咧，如果譬如話你係電腦咁樣，你係冇藍牙嘅，好似呢部電腦咁樣冇藍牙嘅，咁咧你就要買藍牙嘅嗰啲。USB 嗰啲嘢嘅，咁咧你要睇住咯。如果你見到藍牙2.5嘅話，咁變咗咧，佢嗰個藍牙咧係可以即係 connect 連接一個 speaker 啫。咁譬如好似而家呢個電腦咁樣啦，我之前都唔知道啦。咁咧可以連接一個嘅 speaker 啫，唔可以連接兩個 speaker 啦。咁如果你係 Bluetooth 5嘅5.0嘅。咁咧變咗咧，嗰個咧就可以 connect 兩個嘅唔同 speaker 一次過播聲啦。咁呢啲咁嘅電話，唔理你 iPhone 定係三星都嘅話咧，佢裏邊咧已經係有 Bluetooth 5.0嘅，變咗呢兩個嘅電話咧係可以連接兩個嘅唔同 speaker。咁我今日咧就會教你咧點樣連接啦。咁連續兩個藍牙嘅 speaker 咧，其實係好簡單嘅。咁我哋咧而家咧，我就開一個就係 screen recording， 就可以用教你點樣可以做到呢樣嘢嘅。咁第一樣嘢，我哋就要咧去藍牙先。咁去藍牙咧，我哋就撳實佢。咁你會見到咧，而家咧就有幾個嘅藍牙。通常咧呢啲就係你自己平時嗰啲藍牙嘅名啦。咁譬如話咧，我就可以咁樣 connect 兩個嘅唔同嘅 speaker 啦。咁你變咗咧，你就咁撳兩個就得噶啦，咩嘢都唔使 set up 嘅。全部咧就係你就咁連接兩個嘅唔同嘅藍牙 ，OK？ 咁等咗之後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而家咧有兩個藍牙咧連接咗啦。咁但係咧喺呢個問題喺呢個時間咧，唔係代表你嗰個藍牙已經連接咗兩個 speaker 咯。你要點樣做咧？你而家就要拉落嚟 ，OK？ 拉落嚟之後嘅話，你見到呢度有個叫做咧全媒體輸出入去咗之後。你而家咧就要剔兩個 speaker， 咁嘅剔法，見唔見到？你如果見到兩個 speaker 之後嘅話，而家咧你兩個嘅喇叭咧就會出現嗰個聲啦。咁呢個咧就唔係立體聲啦，唔係話 studio 啦，咁唔係 stereo 啦。咁但係咧仍然咧係可以做到兩個聲咧一齊出嚟嘅。咁呢一個咧就因為咧裏邊有個 Bluetooth 5.0先可以做到呢樣嘢嘅。但係如果你好似而家呢個咁樣嘅話，用咗一個2點幾嘅話咧 ，Bluetooth 2.5嘅話，變咗咧佢係得一個 speaker， 唔係兩個 speaker 嘅。所以記住，如果你真係要買一啲嘅 Bluetooth 嘅hardware 嘅話咧，你要睇住你而家用緊啲乜嘢嘅2.0啊、2.5啊，或者係5.0嘅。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。撳 subscribe，咁就仔下一集就見到你，拜拜。